埋遍林寶精神，中間位置仲有天威大外檔，風繼續吹上緊嚟啊！接近終點，真噶，風繼續吹，外面冚上嚟贏。我都話係啦，蘇吉田。喂，師兄，睇咩睇到咁開心啊？講出嚟大家開心 share 下啊嘛！喂，冇啊！我而家睇翻咧，我 friend 啱啱之前開生日會嗰日嗰啲片俾我睇啊嘛。咁其實咧嗰日咧4月1號嚟嘅，4月1號咧一個咁特別嘅日子，就係我有一隻馬係叫風繼續吹。咁大家都知啦，呢首係一首名曲嚟噶嘛，係阿哥哥嘅名曲。咁我有佢嘅 fans，咁我就叫練馬師嗰日去跑呢隻馬啦。咁本來咧我都唔知道，原來個練馬師真係報到嘅。咁佢跑之後咧，我先發覺，哎呀，原來我嗰日唔得閒嘅，我要去朋友嘅生日會嘅。咁就呢段片咧，就係個生日會，另外啲朋友錄翻俾我睇嗰啲花絮，我就好興奮。咁你都知啦 ，Leslie 呢隻馬其實冇乜機會嘅，咁所以我都冇乜好後悔噶啦，都應承咗人哋就去咗個 party 嗰度。點知佢真係贏咗，仲贏得好精彩，所以咧就真係好開心咯！而家睇翻，哇！咁你咪贏咗好多錢咯？有冇即刻出架新車先？定係攞咗啲錢買名牌手袋俾老婆啊？嗱，阿妹，你咁講又唔啱啦。錢咧就多少都有袋到啲嘅，咁但係咧，我哋贏咗嘅獎金咧，每一次咧都會俾一部分馬房啦，有一部分咧去攞做慈善嘅活動。咁最重要咧，贏咗馬就一定要獎勵啲馬仔，所以咧通常我都會即刻第二日就去馬房咧就餵紅蘿蔔俾啲馬仔嘅。點解咧？因為佢哋咧同你有個連結，你俾多一啲連結佢，佢越開心咧，佢就會越好表現嘅。哦，哇！咁又真係未聽過喎，果然有修行嘅師兄係唔同啲啊！咁你不如講多少少俾我聽啦，你嗰日嘅心態係點㗎？等我學下嘢都好嘛。嗱，其實嗰日跑咧，因為喺人哋個生日會嗰度咧，咁一定係喜悅啦。但係跑嗰陣時就平常心嘅，因為都個練馬師都喺度下都唔覺得會贏㗎啦。咁但係贏咗出嚟真係喜出望外啦。最重要咧就係原來咧嗰一日好多哥哥嘅粉絲咧都好想支持呢一隻風繼續吹，所以咧我深信咧同頻共振嘅力量咧真係好犀利。咁我覺得啊，我哋每一個人咧，只要發出一個正能量、一個正念咧，一定會有一個好嘅結果嘅。